大家好，我係96妹啊，希望大家唔好笑我啲音啦，因為我冇嘢做，自己多手剪到咁啊。咁暑假就嚟完啦，咁近排咧都繼續有好多新 game 推出嘅喎。咁多 game 入邊咧有啲咩 game 係好玩嘅咧？就等係要留意下我哋嘅排行榜啦。咁而家為大家宣佈下 GameMate 嘅第582期嘅 PC Game 10大排行榜先啦。而家首先就為大家公佈下第10至第6位啦。第10位就係下跌咗5位嘅《尋龍記》，第9位就係保持不變嘅《龍之谷》，第8位就係新上榜嘅《三國志大戰》，第7位就係保持不變嘅《魔界2》，而第6位呢，就係下跌咗1位嘅《晴空物語》啦。接住落嚟就為大家宣佈下第5至第1位啦。第5位就係由中華網龍代理嘅《黃易群俠傳2》啦，日日打神人庫拆裝備都係為咗佢咋，就係幫會挑戰賽啦。如果想參加嘅話呢，只要到40呢，而且有60貢獻就可以參加噶啦，仲會有銀幣啊、貢獻啊同埋大量經驗添啊，又好玩獎勵又豐富嘅你，快啲叫埋啊幫主一齊參加啦！第4位就係由志凡迪代理嘅魔獸世界啦，相信大家都知道今屆嘅 BattleCon 將會喺10月21、22號喺美國嘅加州度舉行啦。如果大家想睇又想經濟嘅話呢，咁 BattleCon 嘅虛擬門票就啱晒你啦！只要付出1150嘅戰網幣呢，就可以喺官網度購買虛擬嘅門票啦。咁就可以喺屋企入邊欣賞高清嘅現場直播啦！咁好嘅機會，大家唔好錯過啊！第3位就係模擬市民嘅 Facebook 版啦，由超受歡迎嘅 PC 單機 game 度搬到上 Facebook 啦，而且人氣有增無減啊，仲帶動咗新一波嘅 Facebook 遊戲熱潮添。而我96咧仲同啲朋友咧就喺度日煲夜煲啊！你唔好以為咧 Facebook 版就一定會輸蝕比單機版好多啊，咁你就錯啦，因為 Facebook 版咧有單機版所缺少嘅同朋友交流嘅部分啊，因為咧 Facebook 版咧需要好多嘅任務，要朋友嘅幫助啊，先可以去完成㗎。咁你咧仲快啲 add 埋朋友一齊去玩啦！第2位就係由Garena代理嘅英雄聯盟啦，咁封測活動啱啱就完結咗啦，咁大家升到7 level 以上未啊？早前咧官方咧就舉行咗個封測活動啦，只要咧喺封測期間升到7 level以上嘅話咧，喺公測嗰陣時就會有個逆命英雄送俾你啦，仲有個限量版嘅逆命英雄嘅外觀添啊！咁咧唔知係咪因為有個咁豐富嘅活動咧，所以人氣保持不變啊？第1位就係紅心辣椒代理嘅龍珠 Online 啦，啱啱就完結咗為期3日嘅 VIP 測試啦。而我火冷歌戰士咧都有參加到排名賽啊，排名賽咧就係3局2勝制㗎啦。除咗有限時之外咧，跌出場外都係輸㗎，所以大家激戰之餘咧都要小心啲跌出場內啊！如果唔係咁樣輸咗就非常之唔抵啦。咁而上次拎唔到 VIP 測試嘅大家咧都唔使灰心啊，因為好快封測就嚟㗎啦。咁想知更多嘅話咧，就當然要繼續留意翻我哋 GameMate 啦。除咗咧拎封測 AC 之外咧，咁上次有 VIP 測試嘅大家都可以繼續用翻上次個 AC 㗎，因為咧資料係會繼續保留到封測㗎。